Hello， 大家好，我係杜德智，好興奮，嚟緊嘅4月9號可以喺靈商身心興同大家分享 To live life to the fullest through the power of fitness. Boom! The impact of music. My the freedom of movement. Hello， 多謝 Clara， 係啦 ，DC 又見大家啦。咁嚟緊有啲活動嘅，係啦。咁4月9號咧，我哋有一個茶聚嘅，係啦。咁啊茶聚就邀請企業嘅，就同佢哋分享下身心靈啦。我哋都揾咗升級嘅杜德智啦，咁就同我哋去都係為呢個能量去打氣嘅。係啊，哇！佢好高 energy 嘅，因為佢好多範疇都識啦，尤其是運動啦、音樂好正能量嘅 artist 啦。係啊，我覺得都值得諗嘅，即係如何將運動咧帶入每一個人嘅生命之中。我都鼓勵大家除咗 join 我哋嗰個活動之外咧，又去做下運動啦。我諗杜德智會講嘅，因為我上次同佢參加咗佢活動咧，佢即場同我哋跳舞啊！嗱，我哋好榮幸即係嗌咗佢嚟，即係做我哋首次茶聚嘅嘉賓，同埋都期待自己第一次我諗搞一個茶聚式嘅一個咁嘅一個身心嘅分享。係啊，因為如果做得好咧，我都希望每個月我哋都有一個即係 relax 嘅空間。真係好啊！咁我哋期待大家出席啦。好啦，下次見，拜拜。